又嚟到呢個星期一嘅晚上啦，話咁快又到星期一，係嘛？點啊？大家呢個星期幾好啊嘛？收到風好似股災喎，我自己咧就冇玩股票啊，咁啊即係話咩嗰啲咩咩跌3000點啊，咩日經又跌，美股又跌，港股又跌，跌到仆撚晒街啊！我自己連股票 account 都冇啊！話咁快又食多次白果，係咪嗰啲股民都係白果料啊？Tesla 我見今日好似跌幾十點喎，跌咗17點啊！而家不過仲跌緊啊，係嘛？因為佢美股而家仲開緊，港股又贏全球，輸咗差唔多20萬，咁撚有冇咁撚大鑊啊，師兄？如果輸得咁撚多咧，你本身應該都買得唔撚少喎，係嘛？今日恒指跌3021點，創單日最大點數跌幅。果然 Donald Trump 嘅上台之後咧，狂人 ，OK， 狂人呢個總統收到風 ，Donald Trump 好似而家慢慢俾人反緊咯，係嘛？無言的侵襲我心，幫手打俾 Trump 咧，叫佢唔好再做嘢。冇噶呢啲，我老實講，屌你唔揀牙川，唔通揀賀錦麗咩，師兄？冇啊，呢個係冇得選擇之下嘅選擇，係咪先？只能夠係牙川成仔都話袋住 cash 就穩陣啲。你見牙成好似已經係甩晒㗎啦嘛，係嘛？啲股票啊嗰啲，股市又一定會繼續跌。屌啦，升跌得幾耐啊？戇鳩，遲早升翻，大家定少少。不過呢啲都係，一定係有人歡喜有人愁啦。三拳打死爹就話啦，4月先啱啱開始。朋友驗到好大機會有癌，中意嘅 VTuber 咧又準備畢業，試當真咧又準備收皮，賭波輸波，賭馬輸馬，股票都樽埋個4月點頂，你定少少嚇，仲有 JFFT 喺度，床如果俾你做我顯示速度嘅導遊，你會帶佢去邊玩？唔使講嘢啦。上建興洗一洗樓先啦，屌你！基本上咧，去建興洗一洗樓先，第一步唔使講嘢。講真，米達球迷就話遊香港就一定要帶我展示速度去食一波雞子啊！豪大雞子就唔使講啦，係咪先？講真，香港必食啊！豪大雞子算唔算係香港名物？大家點睇？速度哥同埋大張偉夢幻聯動笑到撲街，屌你老味！好老實講啦，佢哋一定會唱呢個陽光彩虹小白馬啦，係嘛？諗都唔使諗啊！基本上大張偉成名歌就係陽光彩虹小白馬，係嘛？佢哋唱咗未啊？基本上你冇聽開，你都會識唱兩句啊！呢首咩陽光彩虹小白馬，你是那個，係嘛？陽光彩虹小白馬。Chong, if you are speed 導遊，which place do you take speed to visit？
天興 building 啊，咁啊話說咧，因為我其實早幾年啦，我都有一路翻全職噶嘛，咁即係由 TVB 開始啦，咁然之後就翻香港01啊，然之後翻咗啲廣告公司啊嗰啲咧。咁我自己咧，其實咧都有一份整合咗嘅強積金咧，我一路都擺咗喺度啊，即係做咗幾年嘢，嗰度差唔多你當8-9萬，撲街！因為佢咧每年咧都會 send 嗰啲強積金咧年度嗰啲乜撚嘢報價咩報表嗰啲咧，屌你老味，輸撚到撲撚晒街！佢嗰嚿乜撚嘢強積金咧劈喺度嘅啫。佢係顯示咩由公開始咩虧損，屌你老母乜撚嘢？本身你當可能有8萬蚊啊，屌你輸撚到得返6萬幾戇鳩，乜撚嘢 MPF 啊？屌你！我真係笑撚咗。年年咧，佢嗰個乜撚嘢報表咧，我想講咧都係輸嘅，即係佢咧好奇怪嘅。咁佢括弧咧就係輸嘅咁然之後咧佢嗰個數字咧冇個括弧咧，就咁一個數字咧，咁就係贏咁樣啦。年年都係括弧啊！屌你老母！你當可能每個月輸1000輸幾嚿咁樣 ，keep 住都係輸啊！屌你！戇鳩，我真係拗撚爆頭啊！而家轉100% 保守咧，就冇得鬥氣嘅。我擺咗喺度咁耐都冇搞過，大佬。